我係 Connie 啊，今日同你分享下我隻狗狗 Lenny，佢叫做12歲半啦。咁你知道狼狗咧，其實都先天有個關節嘅問題嘅。咁所以其實佢而家呢個年紀咧，都屬於一啲叫年長嘅狗啦。咁其實佢哋會喺個後腳咧就需要好多力嘅。咁而家有咩方法咧？就係、我嘅家庭狗狗醫生咧就推介就可以打一啲骨針。咁就其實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你都有狗狗嘅問題咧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啦。咁但係我都可以順道講下，如果假設咧頭開始打嘅時候咧，最好1個星期打一次。咁之後咧可以1個月1次或者3個星期1次，咁就按照你個狗狗嘅情況，亦都可以再諮詢一下個醫生嘅。咁隨時可以揾下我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同佢打咯喎。咁因為咧嗱呢個咧，因為其實如果你成日都去診所打針咧，因為佢整咁大型嘅犬咧，即係可能會唔係方便啦。咁所以個醫生教咗我哋點樣打㗎，咁可以喺屋企居家度打都可以嘅。咁而家我就叫姐姐幫手分散佢注意力，就食啲零食。咁其實咧就通常揾一個位置，就揾一個比較佢係啦最多嘅地方。咁所以咧就打咗等於冇打嘅，佢一啲都唔覺得嘅。好啦，咁我揾到咯喎。咁記住喎，唔可以咁樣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咧打平佢。慢慢打佢下，完全唔知㗎，完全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好啦，打完晒之後，咁你記得咧喺呢度幫佢按摩一下，因為點解咧？等佢可以滲透落去。咁支針記得小心處理喎，要擺翻個針筒，如果唔係咧會拮親人嘅。咁我今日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記得佢係 Lenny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